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系 J 冯文谦啦，咁啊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只歌，我系都好中意嘅，喺边我只新碟啦，呢只歌叫做《飞星语》，咁系好特别，因为呢次就系同咗一班好嘅朋友一齐合作，都系第一次合作嘅，咁啊系 Robin Kenny 啦，咁佢哋就帮我呢只歌填词啦，咁又揾咗 Albert Chan 做监制 ，Terence Ma 编曲，咁我自己就系呢只歌嘅作曲人啦，咁啊呢只歌都好特别，因为都系关于我嘅。咁我就同咗填詞人 Robin Kenny 溝通下，話呢隻歌嘅內容係講咩啦。咁我就記得我係有一晚咧，就好唔開心嘅，好多煩惱。咁都係關於做嘅嘢。咁我就去旁邊行下，係啦。咁我就望住個天空，因為好耐都冇望過天空啊，好忙成日都。咁我一望下天空，我見到啲星星。咁我就諗下，其實我知自己係有好多。好多煩惱，但係其實世界有好多好多重大嘅問題喎，咁所以我就會開始諗啦，即係好多嘢 go through your mind， 我諗下其實我而家做緊嘢啱唔啱我啊，係咪啊？我又會問下，即係諗下世界啲問題啦。咁其實我就會覺得，如果你有一個夢想，你唔應該放棄，應該去繼續去 achieve 呢樣嘢，因為呢樣嘢好緊要嘅。咁所以就。系啦，我想即系介绍俾大家，因为我自己觉得个 message 个内容系好好嘅，咁所以希望大家会留意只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系 J 冯谦啦，你而家睇嘅系咧 HK Online TV。